我呢排咧好多人咧睇翻電視喎，你知唔知睇咩啊？睇咩啊？球會大作戰咯。估中，哇！而家咧真係滿城風雨，大家討論緊第一參賽者點樣啊，同埋嗰班導師咧，哇！好似越嚟越騎呢喎，比上次。我又覺得幾好喎。好怪喎，有啲人個樣，成個女人咁樣有個嘅都好似。我中意喎。你講緊邊個？嗰個咪陸妖啊？咩？哎呀，陸妖啊！唔知咩名嚟嘅。好犀利喎！我睇完條 YouTube 片咧，咦原來咧佢同嗰個女明星咧，某個女明星啊，跳 Kiyomi 喎，你知唔知做 Kiyomi 啊？Kiyomi 我都試過。啊！我都去過。唔通我同你做？嗰啲咁樣咩？嗱，你咪寫得幾好，話唔定你同佢夾個有雙個包喎。哇！掂啊呢個。好，堅羅下次你同佢夾下啦。好奇怪，嗰個陸妖咧，啲人咧，大家討論緊，究竟係男定女咧？第一眼嗱，而家網上面知道咗啦。第一眼你覺得？我記得你第一眼話佢係女，我覺得係男嚟嘅。你咧，阿莊？我喺中間咯。你係中間，即係人妖。我唔知嗰個係咪叫做人妖喎，但係我覺得 OK 啊，幾靚啊。喂，我澄清下，我唔係覺得佢係女，我係覺得佢係一個似男人嘅女人，因為着裙。我覺得佢係一個似女人嘅男人咯。咁其實大家答案都啱啫，係咪先？我實啱㗎，因為我講不男不女。有冇出過身份證啊？你有冇出過身份證啊？身份證而家證實咗係男啦。證實咗咪邊個證實？我睇咗片喎頭先。佢自己話啫嘛，你都係話自己女人㗎。咁啊係。不過我記得佢好似話佢係做形象指導㗎喎。係啊，幫啲明星啊執嗰啲演唱會嗰啲啊。係啊，但係佢衣着咧好似比較前衞咗少少喎。係咯，即係如果佢係嗰啲咩即係嗰排咧Sammy 嗰啲跳嗰啲演唱會，話成日都點樣剔字眉啊、尖尖角嗰啲咧嗱，Lady Gaga 就 OK。我諗起呢啲 Gaga。喂，除咗陸妖之外咧，喂，原來仲有個啲騎呢評判喎。係啊，有個女仔咧，35、6歲啦，係咪？叫 Queen。38歲叫 Queenie，不過整咗30幾次容好似30次，不過冇乜秘密㗎啦佢係。不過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喎，叫咩 Catman 啊。Catman 啊嘛，嗰個我好欣賞佢嘅喎，我覺得佢。但係佢係風水師嚟㗎嘛。好成功將風水擺落去戀愛度咯，我覺得轉得好好啊。不過好奇怪喎。即係佢話自己曾經好多信徒，即係嗰啲睇風水嗰啲啊，問佢戀愛問題，問下，佢成為戀愛專家喎。不過風水同埋戀愛係真係有關係嘅咩？梗係有關係咯。有咩關係啊？你見乜女仔佢戴粉晶，代表佢咧就想姻緣運。咁下次望住呢啲粉晶嗰啲咧，咁咪衝過去，咁咪佢應該會幾期待一個愛情。你出街你唔使諗下着咩衫咩？佢可能興紅色衫咧，或者紅色衫望佢咧，或者佢個財位喺個手臂隻手指尾呢個第3節嗰個。我諗我唔通擺個桃花運嘅一個位就可以。不過有個問題，如果有個女仔問佢，喂，我呢排咧就同我男朋友鬧交喎咁第一步，我應該處理咗風水問題，擺個桃花陣先啦，定係就處理下個溝通問題先咧？咁睇下邊度啲錢揾得多，咁咪搞邊度。咁啊睇下無線之後會唔會有呢個風水陣啦，教我哋啦。究竟係擺風水先啦，定係幫我解決問題先咧？或者到時蘇文峰可以嚟做埋，咁咪幾好。又蘇文峰。我睇到網上面好多人討論咧，就係講佢嗰個篩選嗰啲參賽者啊，即係第一集有12個男仔，臨尾剩翻8個，你點樣篩走佢哋？我記得好似係咩有個女職員，跟住推跌咗啲筆記咁樣啦，跟住就係一堆紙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咧個男仔見到會唔會過嚟執咧？係啦，跟住冇過嚟執咧，就俾人摟咗咯，好似係。咁係咪即係話如果執咗代表佢好好人啊？咁呢個男仔又值得俾啲女仔去篩選啦，咁啊同佢一齊揾咗女神啦咁樣，跟住就成功啦。但好似莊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佢嗰度係其中一 part 啫，不過有度佢唔係好公平，就係個女仔跌嗰陣咧，有啲就跌到好誇張，哇！成沓紙，成條長龍咁樣喎。咁睇到都唔好意思唔執啦，即係有啲佢就可能係會唔好意思唔執，因為太礙眼啦，即係有啲個成分。有啲咧佢又可能會真係好忙咧，或者睇唔到咧。佢有啲好似就咁樣棘跌，咁其實有少少唔公平嘅。有啲可能趕時間，夜晚有場 job 要做嘅咁樣，咁啊趕時間翻去啦。你知 interview 又長又剩㗎啦。仲有啲可能因為咧俾人鬧到咧好頹，之後咧見到唔執啦走咗啦，唔知啦咁又。係啲咩混血兒嗰個係嘛？係啊，同埋可能直接佢根本唔見唔到咧，係咯，都有一個原因。不過最大問題唔係呢個，最大問題如果有遊戲節目咧，佢講明就係話呢個係一個篩選嘅條件嚟㗎嘛。臨尾發覺有幾個咧明明執咗咧，又冇入到，即係佢有執到個 Pharaoh 啦、唱歌個啦、個游水教練阿 Jean 啦。兩個都幾靚仔嘅喎，臨尾就入唔到去啦。哇，係咪其實真係剩翻嗰啲就唔係咁，即係唔係咁靚仔啦？剩翻啲即係唔係好吸引嗰啲啦。亦都有幾個，佢明明冇執到嗰個咩處男 Thomas 啦，嗰個富二代 Justin 啦，佢冇執到，臨尾又俾佢入嘅喎。
我其實咩機制嚟咧，都唔係好清楚。咁我又會覺得咁啲人都中意睇下啲處男點樣追女仔喎。我唔知啊，不過我覺得。咁或者係跟住嗰啲內容不過嗰個會發機制有啲生錯嘢奇怪咧。咯，明明有人執咗，但係又冇入圍喎。係咯，咁究竟咩原因咧？咁有咩內幕唔知道？喂，講開內幕咧，我仲知一樣嘢喎。嗰個 DJ 啊，夜場 DJ 啊 Chris 咧，佢咪話佢唔中意揀夜場啲女仔嘅。好似話唔適合做女朋友啊嘛。係啦係啦，喂，嗰陣時咧，我同我 partner 一齊去揾啲 speed dating 嘅場地啦，去過。佢嗰間好似喺灣仔道路至道咧，對通路嗰度，就係嗰個 DJ。咁啊入邊有埋股份嘅。喂，但係好奇怪喎，我望到咧 TVB 嗰啲宣傳片咧，原來後面咧佢哋嘅場地好多都喺香港級度就拍過。哦，有利益輸送。有利益輸送會唔會唔公平咧？但係導致唔睇。咁我唔知喎，不過我覺得好奇怪。咁所以我貼係一個黑馬嚟嘅。佢應該去到臨尾有幾集都未俾人 foul 嘅，因為冇 foul 嘅咪冇咗個場咯，咪冇得玩咯。哦，咁佢知道邊集開始冇嗰個場，係啊喂跟住嗰集就係啊，咁你咪有留意下先得而家網啦。民咧同我賭呢個開盤口咧，我賭起碼去到臨尾嗰3個，係啊3格，係係啊，啦。總之唔會頭幾個俾人叮走㗎係啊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咩叮走就代表 TVB 好公正嚴明啦。喂，如果 TVB 跟翻我哋咁樣，咁咪啱翻咯。我哋又威啦，到時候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臨尾咧咪有個教人哋做温柔大男人嘅，叫温柔大男人 Alpha Male。係咪英文好似叫 Alpha Man 咁樣嘅？ Alpha 其實 Man 其實係我想做喎，其實係咪點樣做你知㗎？咩咩？我唔知啊，所以我想做咯。咁問你咯，請教你啊！好似根據字典唔係咁解嘅喎。Alpha male 其實係解雄性領袖咯。哦，即係唔係解温柔。唔係，喺個講一個團體裏面咧，做一個領袖角色。咁男女之間你就要帶領個女仔，你就唔好事事都聽晒個女人話，你要俾個方向女仔咯。唉，你唔好講人哋錯咁先得㗎，或者人哋下集會兜翻咧。我哋睇多2集先啦。咁我哋繼續睇多幾集啦。